大方向之後咧，喂，將佢殺晒佢。樂樂，揾邊個㗎？樂樂，喂喂，驚唔聽我？既來之則不知，而家我大家搭埋同一條船，揾爹哋啊？揾邊個㗎？呢個電話？我哋問你啊，成都人開始重視綠化，我哋新增喺園林景觀方面。樂樂坐凳凳咧就係咁噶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坐唔到張凳啊，會跌會跣嘅。你就咁樣褪後褪後褪後咁樣坐啦，哇！好嘢，成功啦！但係佢要執個電話，又要繼續坐啦。好嘢！你打俾邊個啊，小朋友？嗯？對住鏡頭笑啊！笑哇！你笑得咁靚㗎，笑。咁同鏡頭拜拜啦，拜拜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